嗱，首先喺呢度同大家係拜一個農曆新年嘅，希望大家都係馬年係有一個身體嘅健康，同埋呢個有更有能力去侍奉主嘅。嗱，今日我講咧就係有啲係中國歷史，亦都有一個宗教歷史嘅。嗱，呢個地圖啦，見到個圈住咗中間嘛，嗰就係西安啦。我哋今時叫西安，舊時叫做長安，喺正中國嘅中間嘅。長安咧係一個古都嚟嘅，由周朝開始已經係一個首都嚟㗎啦。所以係一個，所以咁多朝代一路用長安或者洛陽隔離嗰個洛陽咧就做首都嘅，一路直到後尾元朝先至搬咗去北京，佢哋叫大都嘅。Anyway，點樣講漢朝咧？就要講到頭先我講嗰個劉徹先生啦，第七任皇帝啦。呢條友咧都算幾勁，佢要打開佢漢朝嘅點講個版圖啊。於是但係唔好記得呢個我之所謂我哋嘅今時今日我哋就話絲綢之路啊，大概你哋都去過個 Silk Road 就可能去過嘅。呢個就要俾阿劉徹咧手指公㗎，係佢打出嚟嘅，主要係佢去點講話軟硬兼施打出嚟。點解會軟硬兼施咧？軟咧佢就走去點講話去招和咯喎。張顯有冇聽過人啊？張軒啊，好似個賽馬個賽字，佢就派咗，點知就俾啲匈奴就捉咗佢，後尾走出嚟啊！佢一路繼續行，去到今時今日嘅阿富汗嗰度嘅，咁勁嘅呢個張軒。後尾咧就走翻去長安，咁啲人民就夾道歡迎佢。仲有遠招係邊個啊？記得嘛？蘇武牧羊嘛？蘇牧又係啦，呢啲就係即係呢啲俾人捉咗嘛，唔放翻佢翻去，咪罰佢喺度牧羊添，冇咗幾十年。好啦，硬咧拳頭嚟啦，豈有此理，講你唔掂啊，我就出兵。於是咧，先有衛青，有冇聽過啊？衛青，然後佢個外甥霍去病啦。衛青咧，佢個家姐咧就佢妹就家姐就衛子夫，就曾經係呢個漢武帝嘅皇后嚟嘅。咁啊，但係咧，你話外戚咩？衛青本身係打得嘅，好打得，打到匈奴一仆一碌嘅。跟住咧咁都唔夠，於是就出咗個小流星霍去病。一路打到去匈奴嘅所謂佢哋嘅耶路撒冷嗰度嘅，搞到匈奴就走點啊，冇定匿嘅。匈奴咧，佢哋話係呢個夏朝夏桀啊，見到嘛？最尾個皇帝咧，嗰個暴君夏桀後裔嚟嘅。Anyway，咁啊啲匈奴咧就被一路，其實匈奴我哋話匈奴咧係一個所謂 umbrella 嚟嘅，佢哋有好多個唔同嘅細啲嘅族嘅。Anyway，咁啊打到佢哋一仆一碌啦，咁就有一班咧就走咗去，一路走咗去邊度啊？而家都咁講，就去咗匈牙利嗰度啦。Hungary 就 Hun 啦，但係咧你同今日啲匈牙利啲人講咧，佢就望下你碌大隻眼嘅啦。但係如果你所謂要真係驗血統咧，匈牙利人係有啲中亞嘅血統喺度嘅。Anyway，佢哋就漢武帝咧就打咗出條絲綢之路啦。記住呢條絲綢之路，就係後尾我哋好多歷史都係傳教呢條絲綢之路，係帶出好多嘅咩嘅。大家記得嘛？去到唐朝咧，嗱漢朝你睇匈奴咧，不嬲都係一個好所謂大患嚟嘅。點解我哋喺秦始皇起嗰個長城啊？就係防啲匈奴，所以係一個大患。都漢武帝就豈有此理，拍下心口打過咁啊，以武力對待咁啊，於是就起咗個絲綢之路嘅。好啦，一跳咯噃，我哋就不如跳到去呢個明朝嘅天計。見到嘛，絲綢之路係咁樣嘅，敦煌啦就係經過絲綢之路噶啦，一路咁兜過去嘅。嗱，講我要跳落明朝啦。明朝嘅天啟5年，所以明朝天啟5年係邊個啊？萬曆皇帝啦。
喺1625年嘅時咧，有啲人喺西安度喺度掘咯喎，掘掘下就掘咗個石碑出嚟，成10尺高嘅。嗰個碑咧，上面寫住大秦景教流行中國碑。再聽過見到嘛？嗱，呢個就係嗰個碑啦。大秦景教流行中國碑，大秦喺邊度啊？唔係秦始皇嗰個秦啊，佢哋叫羅馬帝國做大秦，但係亦都唔係你哋去食 pizza 嗰個羅馬。羅馬帝國後尾係大到點樣啊？Constantinople 呢個嗰個點啊？Constantine 嗰個 emperor 咧，要喺我哋今時今日叫伊斯坦堡啦，佢就起咗另外一個東羅馬嘅首都 Constantinople 啦，後尾先至叫做 Istanbul 啫。喺嗰度所謂東羅馬咧，就係呢個大秦啦。唔好唔記得啊！呢個西羅馬嗰邊啊，食 pizza 嗰度啊，公元627年已經執咗笠啦，已經已經沒落咗啦。嗰個西羅馬，東羅馬咧要搞到後尾成11世紀先冇喺度嘅。Anyway，掘啲個碑咯喎，個碑上你見到嘛？有1780個漢字，仲有喎，仲有好幾十個古敘利亞文，主要就係嗰啲當時景教嘅67個，我哋所謂 missionaries 啦，嗰啲僧侶啦，嗰啲名。咁啊有個碑著咗出嚟咯喎，根據嗰個碑咁所講咧，喺貞觀9年啦，即係公元635年，大秦國啦，有啲僧侶咧，有一個僧侶叫做阿羅本，就帶住啲經書就去到長安啦喎。嗱，呢啲歷史名啦，由呢個宰相房玄齡啦，呢啲就大家如果讀歷史就讀過噶啦，就去迎接佢，就獲得我哋李世民去接見佢咯。好好巴閉啊！喐下嗰陣時出晒紅地氈嘅。於是咧，景教就喺呢個長安，即係喺中國咧，所謂就發展咗百幾200年，唔簡單。當時唐朝係批准佢哋啲教徒喺長安度起個廟嘅，就叫做波斯廟。後尾就改名就叫做羅馬寺或者大秦寺。由唐太宗一路去到唐德宗咧，呢個景教喺貴族之間咧發展得好快嘅。但係所謂嗰啲信徒啦，多數都係胡人嚟嘅。大家唔好記得，唐朝話就話係中國嘅係所謂孟朝啦，但係佢哋好多胡人嘅。如果大家見過啲壁畫或者唐朝嗰啲畫咧，嗰啲衣着我應該講袒胸露臂嘅。佢哋唔似話我哋中國孔孟嗰啲人咁保守，佢係開放好多嘅。好多個貴族或者皇后都係佢所謂唔係漢人嚟嘅。都唔係喎，即係變咗佢哋係好有呢個好西化啦，可以話。好啦喎，發展咗百幾200年，咁就所謂好多數都係胡人啦。唐德宗咧都好保護景教嘅，除咗長安、洛陽呢啲大城市之外咧，甚至去到成都、廣州都有呢個大秦寺。喺唐德宗年間咧，就呢個碑啦。就立呢個大秦景教流行碑，大概係喺公元781年嗰陣，就係建立呢個碑嘅。好啦，講得難聽啲，又咁風流又咁折墮咯喎，一路到咗呢個公元842年，當時嗰個叫做唐武宗啦，李嚴呢個火焰嘅炎，佢就可以話佢玩到冇嘢好玩啦，就嚟個叫做會昌滅佛。滅佛啊，係佛教個佛啊！當時咧，佢係舊時我讀書嘅研究嗰陣咧，就話哦，因為呢個唐武宗係崇尚道教，因為道教嗰個老子係姓李噶嘛，就係所以咧要排斥呢個佛教。其實唔係嘅，後尾我再睇多啲咧，唐代一路由李淵到呢一代咧，都係好佛教嘅。唐三藏點解去取西經啫？就係攞啲佛經翻嚟啦。所以唐朝李家族啊，係好佛教嘅。武則天啊，將啲佛像雕成自己咁嘅樣，係好崇變咗咧。後尾我就一路再睇就揾到啦。唔係因為呢個崇道教就貶佛教咁簡單嘅。聽住當時咧啲
嗰啲廟啊，嗰啲佛教啲廟咧係唔使納稅嘅，所謂 tax exempted，我哋英文之所謂。仲有啊，啲僧人咧，啲佛僧咧係仰賴啲百姓去供奉佢嘅。於是咧，啲男人咧就為咗唔使去，所以唔使去當兵咧，就出家啦，就造成咗呢個社會嘅國安嘅問題啦，侵蝕咗唐代中葉嗰陣嘅中央政府統治嘅稅收啦。佢哋唔俾稅噶嘛，啲和尚仲要攤大手板，指意啲人民嚟到供奉佢哋嘅。於是咧，唐武宗喺上任後第二年咧，842年咧，就話啦，唔可以持戒，即係唔可以守佢哋做和尚嗰啲嘅佛戒咧，同埋犯罪嘅僧尼啊，都要還俗。於是喺長安一帶咧，就有3458個人要還俗，仲有啊，拆咗4600間廟，嗰啲寺廟啊，剩翻四間剩啫。得到845年啦，呢個唐武宗臨死嗰時啦，已經有26萬人，26萬500人係還俗嘅。哇！成個小鎮咁樣，26萬。嗰啲廟裏邊嗰啲銅像啊，嗰啲鐵像咧，全部用晒佢做銅錢或者做農具。仲有啊，佢周圍嗰啲嗰啲叫做遊僧，即係周圍行嗰啲周圍去嗰啲僧人，有遊僧入境則斬之。佢話做就做，喺嗰幾年之間，佛教係直頭俾佢幾乎冚晒咁滯嘅。嗰啲所謂啲我哋所謂 missionaries 啦，就全部叫翻屋企嘅。但係亦都有問題，因為佢嗰條路咧，當時咧係俾啲東突厥人係佔領咗嘅，變咗佢哋係有啲係翻唔到屋企嘅。好啦，我點解講會昌滅佛就燒到我哋大秦景教咧？因為佢唔係淨係滅佛啊，佢正一城門失火就殃及池魚。景教所謂基督教咧，同埋呢個摩尼教所謂拜火教都一樣係俾佢冚咗嘅。於是咧，當幾乎可以話景教喺唐朝嗰陣咧係式微咗啦，冇咗咯喎。得你話冇就假嘅，喺嗰啲絲綢之路嗰度嗰啲少數民族咧，仍然有景教嘅存在嘅。佢哋喺敦煌嗰度亦都揾到啲嗰啲嘅嗰啲古卷咧，係有呢個景教嘅文獻喺度嘅。好啦，幾時有鹹魚翻生咧？到元朝咯喎，元朝啦，宋朝之後到元朝啦。喺泉州嗰啲出土文物嗰度咧，我哋就知道係呢個景教咧係再次係興旺過嘅。元世祖忽必烈佢係容納宗教嘅，very interesting。你話佢係蒙古人點樣殘忍都好啦，佢呢方面好開放，佢係容納呢個各種宗教嘅。喺大都所謂北京啦，佢嗰度甚至咧就封立咗一個景教嘅大主教添，咁巴閉嘅。但係多數信徒咧又係啦，都係嗰啲非漢人啦，嗰啲外族人啦。但係就受到呢個元朝嘅保護啦。話就話保護啫，喺朝廷度好似好得戚咁樣咧。但係咧仍然係同呢個道教同埋呢個佛教嘅人士咧，係大家有啲咁多拗手瓜嘅。即係大家點講啊？爭寵啦，咁咯喎。嗱，大家都記得Marco Polo 啦，佢亦都講到話喺朝廷嗰度有呢個景教嘅人喺度嘅。但係明朝咧就亡於公元1368年，景教亦都係隨之係式微嘅。所以即係第二次都係唔可以繼續落去嘅。好啦，講咗咁耐啦，何謂景教咧？我哋啲所謂呢個基督教個旁支咧，景教咧係一個埃及嘅東正教嘅真係旁支啦。佢亦都叫做虔貞教，呢個聖女貞德嗰個貞啊，係唐代正式傳入咗基督教嘅 Nestorian 嗰派嘅。現在仲有喺度啊，叫做東方亞述教會，喺中東嗰帶叫東方亞述教會，起源於敍利亞嘅。而家打仗打到唔切，成日好亂嗰個 Syria 嗰度，喺嗰度開始嘅，係一個敍利亞嘅教士 Nestorius，佢當時係呢個 Constantinople 嘅大主教，係建立呢個立教於428至到431年之間嘅，喺波斯嗰度建立教會嘅。嗱，好啦，佢傳咗入嚟中國咯喎，佢都精，
你話佢精又好，佢係受到呢個中國文化嘅影響嘅。例如個十字架下邊咧，佢整朵蓮花喺度，所以我今時今日我哋見到有啲蓮花嘅十字架咧，就係當時係景教一路傳到落嚟噶啦。好啦喎，啲名稱啦好有趣嘅，所以上帝聖父啦，佢哋稱為天尊，好佛教嘅味道嚇，好似睇武俠小説咁樣嘅。嗱，唔好笑話，耶穌聖子咯喎，你會叫譯做咩名咧？譯啫，老實講，譯做移民個移，老鼠個鼠叫做兒鼠，耶穌啦，佢就係個音嚟噶啦，係譯音啦，或者叫做景尊，風景個景尊，或者叫做尼斯柯 Messiah 啊，原來嗰啲亦都聖靈咧就叫做涼風，一陣風咁樣啊嘛。聖母咧呢個我唔知點解啦，叫做世界末日嘅末，末我諗唔到佢點樣譯咗出嚟嘅。啟示錄咧就叫做啟真經喎。咁四本福音嘅作者咧就叫做法王啊，好佛教味道嘅，好似睇過金庸武俠小說咁樣嘅法王。佢哋嘅神學觀念咧就係講呢樣嘢係好 controversial 嘅。基督嘅異性連接說嗰個作 conjunction，兩位兩性嘅結合，神性同埋人性呢樣嘢就因為咁樣咧，佢係同呢個天主教同埋東正教咧係鬧反咗，就係因為呢方面嘅唔同意嘅。聖母咧，佢哋認為聖母咧只不過係生育耶穌嘅肉體，而唔係授予耶穌嘅神性。佢哋反對對呢個聖母瑪利亞嘅地位作進一步嘅提升，對呢個天主之母嘅呢個稱號咧，係佢哋係有呢個質疑嘅。景教係冇偶像嘅，但係佢哋保留十字架，你都知啦。佢哋冇呢個天主教嗰個煉獄啊 purgatory 啊，有冇聽過呢樣嘢？即係人死咗之後唔係馬上去地獄去天堂嘅，係去 purgatory 嗰度喺度暫時住一陣嘅。佢哋係冇呢套咁啊，真聖經亦都冇講到呢樣嘢，係天主教嘅神學嚟嘅。景教就冇呢套嘢嘅，唔講 purgatory 嘅。但係咧，佢哋係接受，亦都可以認可呢個祭祖 ancestral worship 啊。佢哋係接受呢個拜祭祖先嘅，食齋嘅佢哋好健康啊。仲有就係佢哋啲僧侶可以結婚嘅。聽到呢度，大家有冇覺得係似我哋所謂更正教呢個宗教改革後嘅 Protestant Church 好大相似啊？嚇，即係我哋離開咗呢個係呢個離開咗呢個天主教嗰個 Purgatory 啊，聖母嗰個神學觀啦。Interesting。好啦喎，講翻428年啦，嗰個 Nestorius 就出任咗呢個 Constantinople 嘅 Archbishop 咯，搞咗幾年。431年，於是咧就冇開武林大會咯，喺我哋今日之所謂以弗所嗰度啦，就開咗個大嘅 Council of Ephesus。呢位 Nestorius 咧陰公就俾人就所謂千夫所指，就話佢係異端，就炒咗佢魷。即係 excommunicated 咗嘅，於是佢就放逐咗，就結果佢就喺埃及嗰度死嘅。但係咧 Nestorius 嗰啲所謂信徒咧，繼續係喺呢個伊拉克啊、Mesopotamia、波斯、印度同埋遠東嗰度係傳教嘅，一路到咗498年。劈炮啦！你唔同我玩，我咪唔同你玩啦。於是佢就正式脫離咗一個東正教添，我自立門戶，一路搞到8世紀啦。762年，佢就搬咗去係咪叫伯格特啊？Baghdad 啊，嗰度係做呢個傳教中心嘅。一路咁多年，佢都係被呢個東正教同埋天主教認為佢係異端 heretic 嘅。但係咧，你話佢 heretic 咩？到咗呢個馬丁路德改革者馬丁路德咧，喺1539年咧，佢就明確咁樣認為呢個 Nestorian 咧唔係呢個異端嚟嘅，只不過係言語方面嘅問題啫咁樣，所以 lost in translation 啦。天主教仍然都係認為佢係異端，一路直到所以我哋 lifetime 啊，1994年啊，1994幾耐以前啊，唔係咁耐嘅咋。
東方亞述教會同埋天主教先簽署咗一個聲明，係達成咗呢個解除兩派之間嘅嫌隙嘅。嗱，今時今日嗰個碑咧，就仲喺西安呢個地方叫做碑林，仲喺度嘅，你可以去參觀嘅。look 下一張啊！嗱，見到嘛？佢而家係碑嗰度，已經人污，你就見到佢嘅幾高啦。舊時咧，你就可以唔係你嘅，即係嗰啲人咧就可以所謂 ink rubbing 啦，佢就揾啲墨就擦 rub 咗嗰啲字出嚟咧，就見到寫咩？但 rub 得幾 rub 啊！大佬啊，個石碑俾你 rub 到蝕晒啦。於是咧，就而家整塊玻璃喺度，你就唔可以 rub 噶啦。呢個係我教會嘅裏邊。好幾年前，我舊時有一個牧師咧，佢就有一張呢啲 ink rubbing 喺度，佢就送咗俾我哋教會，就鑲咗喺度。我哋教會咧嗰啲友仔就唔知道呢乜嚟嘅啫，咁啊個個禮拜日見到都睇咗，等於冇睇㗎。但係咧，結果咧，張公子咧就要講解一輪啦，就係呢個咁嘅 lecture，但係當時我係冇呢個圖文並茂嘅，冇呢個 PowerPoint 喺度嘅。大家如果係熟悉呢本聖詩叫做普啲打頁啊，係普天頌讚第屬679首，就呢個大秦景教三威蒙道讚啊，佢唔係 exact wording 就係，但係佢係即係包括咗其中佢嗰個碑佢哋嘅神學觀念點講嘅。Ovid 我仲有幾耐？OK 啊，OK right？OK，Yeah，OK。嗱，最後一頁啦。當我做呢個準備呢個所謂 presentation 嗰陣咧，我就諗起啦，三本福音同埋使徒行傳嗰度都講到耶穌喺升天之前臨走啦，同啲門徒講啦，佢個所謂誡命啦，佢吩咐啦。馬太嗯福音嗰度講到啊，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導他們遵守。看啊，我天天與你們同在，直到世代的終結。跟住馬可福音收尾啦，又係最尾嗰章，你又話啦，他係指耶穌啦，又對他們嗯說：你們往普天下去，傳福音給萬民聽。路加福音嗰度亦都講到話，又對他們說：聖經上所寫的，基督必受害。第三天從死人中復活，並且呢句，並且人們要奉他的名傳悔改，使罪得赦的道，從耶路撒冷起，直傳到萬邦，你們就是這事的見證。一路接落去啦，跳過咗約翰福音啦，使徒行傳開頭嗰度啦，耶穌嘅吩咐又係話啦，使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就必得着能力，並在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嗯作我的見證。所以當年嗰啲 Nestorians 咧，一路喺中東一路撐到去，所謂真係行去嘅大佬啊，佢唔係坐呢個 United Airline 嘅，去到西安嗰度咧，亦都係其實係。佢哋真係奉咗呢個耶穌嘅最後嗰個臨升天嘅誡命，傳俾萬民聽。你話佢成唔成功咩？好難講。何謂成功咧？係咪睇有幾多人受咗洗？捐錢夠唔夠就斷定係咪成功咧？我唔敢嗯，講。有啲咩問題？好豐富啊，阿 Sam，你個 presentation。咁啊，睇下有咩人唔係一定要問題嘅，又或者有乜嘢感想啊，有乜嘢其他嘅都可以隨便發揮嘅。OK。有幾多個瞓着咗啫？你哋，我因為歷史我歷史可以係好悶嘅，係好點講話，係好多人怕咗歷史嘅。我可唔可以問一樣嘢？得得得，會昌滅佛嗰陣時咧，會唔係。會有一個原因係
佢入嚟嗰陣時，即係佢本色化，即係佢將佢自己咧搞到同佛教咧係分得唔清唔楚，即係佢啲稱呼啊，佢譯嗰啲經文嗰啲名啊，即係令到啲人根本分唔到呢個係咩信仰嚟嘅。係啊，係，我明你講咩，即係佢冇點樣係 clarify 到點樣 define 到基督教嘅信仰。雖然你話佢係異端，係咪異端，我唔到我講啦。但係我明你講咩啊，Edmund 係即係佢係冇點樣正式地，可能話本色化得滯咧，過咗火變咗，即係咪同佛教差唔多咯咁樣，或者同本地嘅信仰差唔多咯，變咗就啲人就覺得冇乜分別啦，咁啊要滅佛咧，你咪滅埋佢咯咁樣。我唔知係咪咁樣，好難講。但係咧，其實竟然即係後尾我揾到見到啲啲所謂啲料咧，原來係政治原因多過宗教上面嘅鬥爭嘅，係好大政治。咁啊令我諗起啦，我係讀邊行出身嘅咧，就令我諗起呢個喺16世紀喺英國，亨利八世。佢要佢嘅英國嘅宗教改革，佢自己要做，佢唔要教皇啊，炒教皇魷魚啦。我哋嘅所謂好 shallow 好 black and white 就話哦，因為佢要娶老婆，娶第二個老婆，其實唔係嘅，一樣好似唐朝咁樣。因為當時嗰啲點講話，呢個英國嗰啲寺院咧權力太大，啲地又係太大，又要教皇係話晒事，變咗係政治因素嚟嘅。變咗咧，呢個 Henry the Eighth 呢個取消晒嗰啲 monastery 啊，中文點講啊？啲寺院啊嗰啲制度之後咧，錢又係錢掛稅咯，國家收入又有咗啦，又有地又有錢啦。所以我覺得有個 parallel 喺度嘅，雖然話成千年之後一樣有個 parallel 喺度。啊，同埋我啱啱補充，我喺嗰個 chat 度補充咗咧。我見到啊，係 make sense，Edmund，多謝晒你，Miriam 沒厭，that make sense，that make total sense。唔該晒，唔該晒。咁我又我都係啱啱喺網上查一查 Miriam 呢個字喺即係東正教，佢哋係稱呼瑪利亞係咁樣，啱啱先揾到。所以我學一樣乖啦。多謝晒你，Edmund，好多謝，好多謝。唔使客氣。景教係咪其實係一個譯音啊？景即係代表乜嘢咧？我明你講咩啊？係即係點樣個係啦，景到出嚟咧？係啦，係啦。景唔係啊，景係光榮咁解啊。哦嗯即，OK，係景，中國以前叫嗰個百里行之星叫景星噶嘛。你睇，That's 試過叫 right。景星，係咁嗰個，yeah，that's 所以 right，咧，that's 即 right。係因為呢個信仰係真光啊嘛，所以係即係取個意思為即係光榮真光咁嗯，樣咯。嗯。咁又 make 我 sense 諗住嗰喎。啲古代嗰啲宗教都係用光嚟到做呢個咩？你拜火教，火係光啦。嗯有冇睇武俠小說啊？明教個明字又係光亮啦。嗯。即係 interesting。古代嘅宗教都係以光嚟到做呢個做佢哋嘅即係佢哋追隨個光嘅。